景觀，可以俾你睇夠你所有嘅世界盃嘅。好啦，咁我哋入到嚟呢個單位呢，係將近2000尺。點解揀5樓？就係因為我哋而家呢個景啦。咁我哋咧喺呢度咧見到佢啊，用咗一個高樓底設計啦，咁樣去嗰個空間感啊，非常之滿足啊嚇，因為咧好大嘅一個落地玻璃窗。今屆嘅盛事咧喺溫哥華咧夏天咧就係睇FIFA 啦，睇波係一個另外一個嘅層次嚟嘅，直情睇住個世界波喺度。前頭咧係基本上唔會再起嘅，係 park 啦公園啦。跟住佢望住個景觀咧，係溫哥華地標性嘅 BC Place Stadium 啦，喺正前頭啦，跟住一個 Science World 喺正個前頭嗰度，好似你演唱會咁。呢個咧就係你嘅握手位嚟。廚房咧就用咗咧 Polyform 嘅設計啦 ，two tone 嘅，但係咧唔係平時大家見嘅普通嘢，因為咧如果你直接喺前面望一望，佢咧做咗一個 feature wall 啦喺個廚房度。平時只係一嚿木，但係佢做埋 marble 啦，望落去佢個 contrast 上邊台面係白色嘅，但後邊咧其實咧唔係普通嘅木嘅 walnut 呢啲，佢都做一個少少嘅 design 嘅 details， 就係你撳一個掣，佢會自己開晒俾你。呢啲咧基本上咧就係細緻位咧，平時咧嗰啲普通嘅廚房揾唔到，只要撳翻一個掣，自動閂埋㗎啦。成屋嘅配備咧都係用 Gaggenau 嘅，我呢個170左右咧攞嘢咧都會比較方便啲嘅。但係最正咧就係咧，始終咧呢一個位你去 FIFA 睇波唔驚冇位擺酒，因為佢成辣嘅 built in 咗個酒櫃。但係如果話小朋友要飲汽水嘅話咧，撳一個掣，呢一個大雪櫃咧就會直接地開到俾你。食完雪糕隔離咧都會可以擺埋呢度燒嘢食嘅所有嘢，你都可以擺齊晒喺度嘅。佢呢度雙星盤啦，下邊一個 built in 咗嘅洗碗碟機，但係其實佢所有嘅 details 咧，就算你開咗個櫃咧，你會望到咧比較靚啲，因為咧你一開呢啲位啦，下邊都會有埋啲 built in 晒嘅垃圾桶。呢啲設計咧比較少見啲，但係最正咧，我覺得咧就係呢一個位，哇啦！有埋氣氛燈俾你，所有 built in 晒你擺任何嘢咧，你都可以擺得細緻啲。呢隻咧就係咧 design 行頭，同埋呢一嚿木咧就好似咧一個 chopping board 咁，但係咧希望唔好斬餸啦，因為呢邊咧唔斬得嘢嘅，但係咧你可以坐喺度咧，早餐咧可以喺度食嘅。我覺得呢個係 design，尤其是個中島超正。咁主人套房嘅話咧，入到嚟咧最正咧就係咧頭先講到個 walk-in closet 先啦，女士之外，佢用咗玻璃門啦。佢啲燈掣咧係冇嘅，因為你直到入嚟咧，全部咧都係咧 sensor， 同樣咧都係咧 Polyform 嘅設計嚟嘅。Folding 嘅位擺首飾，如果你需要有啲亂嘅嘢，收納晒去所有櫃桶俾埋你。底下呢度啦，呢度啦，但係呢啲都未夠啊！依邊有另外一啲櫃桶可以俾你開埋。你未見過㗎？呢個未啊？呢個寢室區嘅話咧，佢就做咗咧。兩邊嘅落地玻璃嘅，咁所以咧你朝頭早採光咧勁正咧，所有嘅 blinds 喺度咧，全部咧已經係咧 automated blind 嚟㗎啦，撳一個掣喺床竇度咧，直接地自己咧可以落晒嚟嘅。但係望嘅景觀咧就係望翻去啦 Science World 嗰邊啦，同埋咧呢一邊未來咧就會變成個公園嘅。雖然你咧我哋靠近啦 SkyTrain 站，但係咧其實咧呢邊咧係靜。基本上你聽唔到任何聲嘅，但係如果話朝頭早起身想望翻個景嘅話咧，同露台咧連貫翻去頭先咧客廳嗰度，直接地咧可以出到嚟嘆下杯咖啡，享受翻個景觀。正在咧呢度全部嘢咧已經係咧 enclose 咗咧，係 partially 咧佢係有塊玻璃喺邊嘅，所以如果話打風落雨嘅話咧，你坐喺呢邊嘅話，基本上依塊玻璃咧係遮住咗你，同埋最正就係咧 Consul 起樓咧，佢將碌柱唔係擺喺間屋入邊，所以咧你用嘅面積可以比較多啲，同埋佢地下鋪砌咧都用晒咧即係 porcelain tile， 唔係咧就咁一塊 concrete 俾你嘅。咁 details 位咧另一樣嘢，如果你喺外邊出邊望，好似一塊銅板咁，但係其實呢一啲咧都唔會咧令到你咧屋企入邊會生鏽嘅。但係正在咧真係呢個景觀咧真係咧一線景。未來咧呢邊全部咧都會係咧公園範圍嚟㗎啦，同埋呢個 permanent 嘅海景咧
河景咧係唔會變嘅呢邊。啊！我最有遺憾，我覺得呢兩棵樹會唔會咧入完火之後咧離奇地佢失火，跟住或者離奇地佢會死亡，跟住你就睇晒成個景。咁始終地啦，樹嘅話呢啲嘢可能自己都會老死嘅。我 You never 講，我 know 唔係叫你去斬咗佢啊。當然唔會嘅，但呢啲嘢自然生態嚟㗎嘛。係啦，咁仲有個套廁喎。係啊，浴室嘅話咧就行翻入去嘅，就會係喺咧衣櫃嘅對面嚟嘅。咁平時咧，大家咧可能去酒店咧住得多，佢咧就分隔晒廁所位。呢個廁所咧，主人套翻做智能馬桶嘅。咁但係咧，如果行翻出嚟咧，又係用翻啦 Polyform 嘅設計，下邊嘅櫃桶咧同廚房咧一樣嘅，但係上邊擺嘢嘅話咧，基本上咧佢做咗2層俾你，望落去咧，真係好似去咗咧 Rosewood 嗰啲嘅酒店嗰隻5星級咁。上面呢啲基本上女士好多化妝品啊，任何要擺，跟住你要浸浴嘅話咧，佢都會有個位可以俾你去 bubble bath，都會有個乾濕分離嘅浴室，下邊咧可以做下 rain shower。但係咧，唔係我最中意咩咧？佢呢啲係真係雲石嚟喎。係啊，所以每一塊都唔同㗎。基本上佢係唔會話，雖然冇 book matching 啦，但係望落去咧，佢唔會整得咧成個浴室咧咁亂嘅。但係佢連貫性翻下邊呢啲位，所有全部咧都係用翻石嘅雲石嚟㗎，唔係 porcelain 嚟㗎。基本上咧，佢係成個面係成個浴室，除咗咧天花頂咧係鋪齊咗之外，其他咧已經係包住晒所有雲石喺入邊。頭先阿 Marco 講完嗰個主人房啦，咁啊講一講另外一間個套房啦。咁啊入嚟之前咧，咁亦都係啦，經過咗一大趟嘅呢個 Polyform 嘅cabinet 啦，有 soft closing opening 啦，sensor 燈啦，有晒啲櫃桶啊、間隔啊嘢，所有嘢俾晒你啦嚇。咁啊個闊度咧嗰個係夠嘅，但係個長度未必夠嚇。咁樣而家擺咗個 queen size 床喺度啦，咁啊亦都係做到3邊落床。咁套廁方面咧就細少少，咁咧佢就但係咧都係用翻嗰啲雲石嘅鋪砌啦，同埋咧佢用翻 Polyform 嘅嗰啲櫥櫃嘅。咁啊嗰個廁所咧，亦都係有好多 feature 啦，亦都係呢一個係第二個廁所，都有翻個地熱嘅，踩落去咧暖粒粒嘅。咁啊，見到啦，用嘅就係呢啲嘅雲石，就係唔同頭先嗰個嘅顏色噶啦，已經選購咗一啲黑色嘅。呢隻馬桶咧就係叫做上咗牆噶啦，所以咧佢睇落去咧好懸浮式，好靚仔，有咗啲 chrome 嘅嗰啲洗頭水嗰啲浪層架喺度啦，呢啲就係少少嘅細節。咁嚟到個釘啦，雖然地咧佢咧就係3800個，但係咧其實佢 functional 嘅，因為咧佢有個凹位嘅牆喺度啦，擺咗張2座 sofa。同一時間地，如果有 guest 嚟，你其實咧可以擺張梳化床拉上嚟都可以，因為咧佢有埋一啲 built-in 嘅櫃俾你啦，喺呢一邊咧入牆嘅。但係最重要咧就係咧，佢其實咧諗得咧比較周到啲。平時咧如果你要擺張台喺度啦，對住一個落地玻璃，你又反光晒，又冇電掣插，佢就特登做高咗個窗台俾你。加上我哋喺5樓啦，所以咧人哋咧唔會喺樓下可以斜望到俾你。同一時間地，但係你都有隻窗咧，望嘅景觀咧，你可以望翻去藍天，同埋咧後邊嗰啲山景咧，你都可以望盡晒嘅。同埋因為咧，你隔離鄰居咧係唔會望到你，因為你依隔離咧個桌窗咧又係望翻去咧自己間房嘅，所以私隱度咧依一個位望落去咧好似冇採光，但係咧其實咧佢係內藏玄機咁樣擺埲牆喺度嘅。Marco 頭先我咪講過嗰個 laundry room 係一個 multi-function 嘅 laundry room 嘅，咁啊喺咗呢一個嘅入口前頭嚟嘅。咁但係呢個 foyer 咧，其實佢都好多嘅 detail 位啦。咁尤其是佢呢一個個 powder room，佢亦都係好似酒店嘅規格嘅。佢擺咗好多雲石嘅鋪砌喺度啦，地腳線都係雲石。咁跟住咧，亦都有個玻璃台面啦 ，Polyform 嘅櫃啦。咁啊跟住亦都係有一個靚仔嘅嗰個 backs 嗰個叫做咩 feature wall 啊，佢見到雲石之後咧，上邊都仲有啲嗰啲氣氛燈，所以佢成個 feeling 係非常之有好感嘅。跟住過到嚟呢邊咧，亦都係啦嗰個foyer啦，有嗰個Polyform 嘅呢個叫做衣帽間啊，係嘛？係啊，呢一個同翻咧頭先咧喺 walk-in closet 主人房嗰個都係同一塊咧。玻璃咧喺度咁樣開嘅，咁仲有呢個 foyer 咧，我覺得咧冇好即係一般嘅condo 嘅 foyer 咁樣嘅，唔好窄啊，唔實用啊，真係覺得係嘥位多過
幫緊你。但係呢個 Forex 咧係完全俾到呢個實用嘅性質俾你啊。點解咧？因為佢亦都有一個地方俾你換鞋啦，有個 powder room 喺度啦，有嗰啲衣帽間喺度啦，同埋佢有成套系統。呢一個Tesoro 咧，查實係佢係一個高檔啊嘛，所以佢咧連一個智能管家都已經俾咗你 Server 呢個嘅智能系統咧，佢當中包括係咩咧？ music 啊、lighting 啊、嗰啲 shades 啊，頭先講咗啦，嗰自動上落嗰啲 shade 啦，跟住仲有嗰啲恆溫啦，所有嘅呢個智能管家都係已經包咗你啦。樓下已經有個管家啦，24小時嘅 concierge 啦，樓上有個智能管家，跟住仲有所有嘅呢啲咁樣嘅掣啦，全部都係一啲 one touch 啦，哇幾有儀式感！你睇下，我而家我一閂咗佢，佢慢慢地咁樣喺度閂。講 say goodbye 呢，連 including 呢一個嘅 backlight 咧，都係有呢個感覺嘅，所以咧，我覺得佢係細節。咁啊，講嗰個 multi-function 啊，Marco 一齊嚟睇下先啦。咁啊，一樣係 polyform 嘅 design 個cabinet。咁啊，當中好多 detail， 頭先你講嘅呢樣嘢喎。呢一個咧就係咧，你要晾衫嘅話咧，你都可以勾住喺度蒸燙豆，你直接地可以蒸。咁短小精幹嘅呢個。呢啲小智慧咧，但係隔離咧，其實咧佢都有埋呢個勾俾你攞嚟掛其他嘢，所以其實係 multi-functional， 轉咗埲牆上邊。等陣，咁我頭先咧，我仲有呢個。係啦，砧板位。雖然而家少咗人燙衫，但係。哇，幾好！有一個咁嘅，我未見過咯。即係你譬如你去到 Butterfly 啊、Kengo Kuma 都冇呢啲咁 functional 嘅嘢，係玩設計有設計俾你，但係佢有冇料俾你咧？睇得出嘅。頭先咧，我以為呢一埲咧係牆嚟添嘅，係，但係原來咧係內財玄機。哇！呢對門咧就真係巨型啦，仲要係實木喎。係啊，實木門，你開住成塊咧。雖然你呢一個位係你應該唔會成日用到嘅嘢嚟嘅，但係譬如話你啲 media set 啊，同埋你嗰個智能家居嘅嘢，同埋你上網喺晒呢一埲牆入邊，全擺入去，全部係有嘢有名嘅 Lutron 啊，係啊，呢個跟住就係 media 嗰個 server 啦，冇錯嚇，啲 serving 嗰個嘅 server 喺度。係啦，雖然呢啲咧就係 mechanical 嘅，所以咧私隱度有人要嚟整嘅話，直接嚟呢度唔會入到你間屋入。個大堂方面咧，喺呢一度咧，我哋會見到。好多時嘅大堂會有個詬病就係黑暗啊，裝修唔好啊，幾棟個 drywall 牆咁樣。但係呢個咧有晒啲地氈啦，跟住有晒嗰啲氣氛燈嘅一個門牌啦，同埋最緊要係呢樣嘢。嗱，呢個大嘅窗咁樣啲景觀窗咧，落地窗咧，你以為係入咗個單位先有，查實呢度個大堂都有。個感覺真係好唔同啊！嗰啲陽光入到嚟啦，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頭先我哋喺個大堂嗰度咪聞到嗰啲香薰味嘅。喺後樓梯，哇！我都未試過後樓梯心曠神怡嘅，都係有嗰隻香薰入咗去5星級酒店。咁呢個位咧，其實咧頭先你話有窗啦，其實咧佢 lobby 咧呢啲位全部鋪埋石添啊！又等 lift 呢啲平時以前係 drywall， 可能俾張牆紙嚟，但係始終地咧係比較高級少少，佢用埋石材。鋪砌埋地下，同埋咧等呢個位望落去咧，都好似咧豪派啲。會所方面，你講解下呢個嘢咧？呢個正咯，佢真係 chef lounge kitchen 得嚟咧，成 set get 嘅爐俾你咧，你要 grill 鑊炒餸，呢個超級嘅抽油煙機，呢個超大，半 professional 式啦。係啊，呢啲基本上你係油煙煮炸、包心海味你去住咧，真係正晒。最正就係咧。佢呢度頭先因為你 party 咧好多嘢洗係嘛？你以為普通一個雪櫃兩個 ？sorry， 呢個洗碗碟機，唔好意思啊，3個係4個俾晒你啊！大排筵席有晒俾你啦。頭先上面嘅焗爐嗰啲嘢，standard 配備啦。喂，但你停一停先，就係呢一度睇唔到添頭先。呢塊雲石一開二好似拼花咁。Book match。好正，好靚啊！震撼啊，好有露台咧，咁佢就做咗個open bar，加埋個 grill 喺度，跟住細路仔嘅一個 playground 喺度啦。係啊，頭先咧我哋咧就去埋咧有埋 gym 啦，跟住咧有埋呢一個咧 cold 同埋咧 hot punch 俾你咧可以喺個 wellness centre，最重要佢有埋 sauna 啦，乾濕蒸嚟㗎喎。係啊，所有嘢俾晒你，同埋最重要佢有2個 guest suite 喺
喺樓下咧都俾埋你㗎啦。哇！入到嚟呢一個Tesoro 嘅一個 lobby，有咩感覺先？好木係啊，成個望落去咧，所有咧全部都係木啦，又係石，基本上呢啲係嗰啲五行元素咁嘅感覺啊。第一個感覺，我覺得咧就係、好似入咗酒店大堂咁。係啊，超級寬闊啊，唔係嗰啲好窄身入到嚟咧，你係冇嗰個撳住嘅地方。尤其是佢用咗好多木啦，係啊好多嗰啲金色、黑色嘅元素啦，同埋佢呢啲咁樣嘅波波嘅。一個少少嘅 design。佢 commission 咗好多 artwork 㗎嚇，呢一個Tesoro。咁啊講一講呢一個單位呢一個而家開價係乜嘢，同埋做緊啲咩優惠啊？好唔好？咁呢一度嘅話咧，開價咧就係350萬啦。咁咧就會有咧5% 嘅 incentive 嚟嘅，同埋咧佢就會有咧1萬蚊嘅 decoration allowance 啦，可以俾你去買傢俬，但係咧都可以咧 contribute 翻去個樓價度嘅。咁當然啦，呢啲價錢喺而家呢一個樓市度咧都可以係咧有 negotiate 嘅，所以咧唔好俾個價錢嚇親，過嚟咧 feel 下睇下咧可以先感受到嘅。即係而家係現樓一個嘅一個狀態嚟出售啦，咁啊仲有發展商係做咗好多嘅優惠啦，咁啊同埋佢中間都仲有好多嘅單位即係因為佢嗰時係真係慢慢賣出去嘅，concept係多幫人起樓。係啦，幫人起樓嘅，所以佢細緻位咧，佢會諗得好足。佢咧，譬如你唔會無啦啦喺呢啲角落頭位度見到碌柱，同埋中間廚房有碌柱喺度阻住你，因為佢啲柱全部擺晒喺外邊。呢個咧就係用翻咧係 attention to details 啦去做嘢嘅。我 Fall Street 咧有好多歷史嘅，因為近時咧呢度係好多 rail 啦，所以佢有個 switchman， 所以有條街叫 switchman， 有一條街叫 portman， 有條街喺呢度咧係好搞笑嘅，係叫做Olympic Avenue 係嘛？ Olympic Village 係啦，因為呢度以前係奧運選手奧運冬奧嗰陣時，呢度個選手村咁 athlete way 係咁就係嗰個選手區嘅重心嚟嘅。有一條街叫做 Lake in Boot， 點解咧？係因為近時咧呢個 Fall Street 嗰度咧嗰啲 Vancouver Police Department 咧揾到一隻 boot， 跟住咧有一隻咧係大髀以下嘅成隻腳咧擺咗喺度，即係人哋話即係嗰啲海嘯或者有啲 accident 咧咁樣。漂浮咗一個 boot 喺度，所以嗰條街咧，咁啊佢就為咗嗰件事件咧，就命名咗呢樣嘢咯。Interesting。係啊，咁啊，所以冷知識啦，啊，你喺嗰個片尾嗰度，你睇到就睇到，睇唔到就睇唔到啦。咁下次再見啦，拜拜。